嘅情況終於出現咗。呼你終於期待到有隻寶箱怪係咪 ？OK。 Ruby 塊係，妖好核突， OK 吧？竟然用唔係要 roll initiative。 Ruby 核突嘅地方係覺得佢竟然用金錢，佢竟然扮金錢。哦，嘅原來咁。原來是這樣，真係。竟然扮呢個。係首先，係首先佢會咬住 Lakata， Ow ow 佢一 kick 佢一黐咗喺 Lakata 身上。 Ow 黐住啊！黐住咗，我邊個人隻手度喐，跟住隻手度喐。我揈手。佢係真係想黏住狀態，佢真係想黏住。哦，跟住Lakata好似冇乜嘢咁喺度揈隻手，若無其事咁揈手。OK，係咪窒？係咪窒係冇錯，行到。 ？OK。咦？個 mon 係咩啊？同埋我開咗個 Lakata，你每次攻擊之前，你都要炸一次呢個免疫檢定，睇下可唔可以逃脫佢嘅。哦，好啊。點解我 keyboard 啲嘢我第一粒定第二粒啊？而家點解我嗰啲嘢唔變晒嘅？等陣先。執得粒先。邊啲嘢？我啲掣咯，放到個 mon 勁大。跟住我同 Vera 對抗。所以我應該係19行動13掙扎。Vera 整集到。你撳咗咩 full screen 啊？你撳出翻去 full screen。我咁會係我先過 Vera。咁你使唔使重新入去？我入緊啦，撈緊，有頭腦。係個 chat 冇咗。點解都係冇咗個 check 嘅？你成日喺左邊嗰條邊度拉出嚟。哇！屌佢俾咗 full screen 嚟，點解呢個 check？我屌！等陣先，你研究下啫。 OK。因為係可以。我拉到個 check 出嚟，但個地圖勁細，但我放大個地圖，佢就連我成個 mon 都因為撳到 F 個叫咩 full screen 嗰陣。F11。我唔係 full screen 嚟㗎，我 mini screen 嚟，我後面開住 Discord 咁㗎。哦。屌，點解次次都話我有問題？研究下先。我想問，如果佢唔對我造成傷害，可以帶住佢周圍走啊？問得好。點會唔對你造成傷害？佢一直黐住我啫嘛。寵物。耶！唔可以咁。佢條脷而家綁住你，跟住佢依舊可以用牙齒咬你嘅。哦 ，OK， 我唔可以切斷佢嘅。你要掙扎咯。OK，冇得攻擊你。總之你喺你掙扎之後，你都唔可以喐。好啊。同攻擊。咁我算唔算掙扎咗第一個18？未，你呢個行動式啫嘛。哦，好啊。你每次到你都要掙扎。好啊。哦 ，OK。嗰隻寶箱怪可唔可以收服啊？係咪？可以 seduce 佢係咪諗住？咁我冇重口味到咁嘅。但係你玩巴得喎。You know what? Mimic is by hear me out. No。佢係 seduce 緊 Lakata，OK。No。Not me。Not interested。OK，fix 咗。耶！好啦，繼續。邊個先？對焦。Who first？ Peckerberry 未摘。 Sorry，my bad。行動式跟住加上敏捷，唔該，我哋特別嘅細麥 Nice。加上敏捷，好，咁會係 Peckerberry 嘅回合。
到咁啊行前幫咁幫佢落嚟。唔係我哋之後幫佢幫埋啦卡塔。唔會，唔係咁運作嘅，原來我見到菲比話佢話，原來係咁樣咬住佢。咩畫緊啲咩？起碼唔係飛身架。咪就如果佢咁樣嘅話，我咪幫埋落卡塔咯。唔記得，其實咁幾得意幫佢。可以唔係喎，我咁樣幫佢佢會唔會咬斷自己條脷咪得咯？好糊塗啊！幾得意。咁有創意。雙手。你唔講，我都未諗到呢樣嘢，好冇？所以佢係咬住，點樣咬住？唔係佢咬手咩？佢唔係佢綁住隻手，佢綁住隻手。仲未咬嘅其實。係咯，未咬。先係啊。佢綁住啫嘛，佢係黑 V。咁佢條脷呢個分咗出嚟，好色情呢個。What the fuck？先不然。溫暖的擁抱。佢條脷仲未接觸到，咪仲未接觸到任何咁深入嘅部位住。唔理啊，雙取啊，雙手咪雙手。雙取咁型。雙手，我邊有力揸兩粒取啊？咁樣做。迷你取。嗰啲搭釘嗰啲 hammer。箭取雙手播啲嘢咯。喂，MC 啊，唔係 DM 咧？你賺啲20啦你。你係咪？你都未講你要做咩攻擊？佢用箭我咪取。話箭取雙手咯，講清責命中。得咗。好，你係等先。佢嘅 AC 係OK。好，係命中嘅。耶！請炸1D10，1D10加2加3，你定加2加2嘅？你加2加2定加3加2嘅？睇翻先，邊個睇啊？佢識唔識敏捷㗎？係咪唔識敏捷㗎？我點知你隻怪食唔食嗰樣嘢？你啊，你個武器啊，唔關隻怪事啊！哦，點睇啊？哦，God damn it！唔係，Eric，電取，我先用。加2加2，5加2加2，9成。你一下 ，OK， 你用你雙手指一下撞去，搏中佢嘅眼到黐線補傷頭，但係好似唔係做到好重嘅傷害。我幾 tanky 啊呢隻嘢。好，跟住係 Ruby 或者娜卡莉嘅回合，邊個先？佢先啦。好，咁請擲一個 D20紅脱。哦，OK。你要過13。知。好，咁你係冇紅脱到嘅。揾到就揈一揈手。有冇揈走？佢依舊綁住你。好，咁跟住係 Ruby 嘅回合。係啊。我先講，而家個保傷櫃視為與娜卡塔同一格。係，跟住咧。所以你打得到，你打到佢咯。你可以直接搏佢嘅，係咯，直接打佢。哦，OK。雙劍刀。好，咁 B。你 OK，你可唔可以分開擲？因為我咁樣計唔到優勢。好啦。你兩次命中唔緊要，但係你下次唔該。OK。好，咁請擲兩個1D6，呢兩個就可以黐埋啊。OK。OK。哦 ，shit，Wordle。
咁突然嘅突然之間 word 跟住嚟。你，好，咁過程9+6嘅傷害。你用你嘅雙劍不停咁樣攻擊呢個寶箱怪，你 feel 到你可以慢慢咁對佢造成緊傷害。10滴。誒 Crazy? I'm crazy. Oh my god, shut the hell up. I don't get it。 Unfunny. You guys are so Same. unfunny. 你已經玩到有多少 ？OK， 跟住係寶箱怪嘅回合。好，咁佢係會狠咬呢個 Lakata 嘅。5中。好，4+5，9係5中嘅。真係變咗 BB 畫嗰個咬落個皮底鑊度。咬個平底落度，一啲影響都冇。誒，睇先有冇優勢？黏着。OK， 冇我8分。冇問題。阿羅有優勢。Sure。 OK， 都係唔中嘅妹。 OK。 What？ 呢個 word 想點啊？我每粒字都揾到。先。 OK，玩下。咁樣啦。喂，我真係牛逼。IQ 200。OK。打人。喂。咁多細小姐。Anyway。OK。我翻嚟啦。 Sure。哦。Let's go。 What the fuck？ Yeah. Whose turn is it？ 而家係 Viva 嘅回合。 比如話行過去呢度，然後我想說服隻寶箱怪同我哋一齊行，即係唔好咬啦，卡塔同終於見到我巴德會做嘅嘢。呢個會用一個行動咩語言？好咩語言呢啲嘢？說服係咩語言語言寶箱怪識咩語言啊？通用語？好，D20。係咯，寶箱怪識咩語？我想象唔到寶箱怪講英文或者中文。 Oh shit！你對加住啫，唔係佢 OK， 佢聽唔明任何語言，哦，so sad，冇得說服佢，佢聽唔明日語，你唔可以加，對唔住。所以你只能 seduce 佢咯。如果你冇得說服佢， Oh my 我 god！唔想實點解你哋隻想點解你哋想 seduce 嘅第一樣嘢係寶箱怪喎？因為冇 option。因為唔知可以做咩。因為佢咁佢真係睇落有啲 seducible 嘅。我 OK。你我哋今日唱咗好多次啊！我哋有 bangable 有 seducible。 OK， 有唔同版本嘅寶箱怪啊！I mean，即係有啲。好，anyway，next turn。
Next turn，OK。